喺航空新城咧，所以買一個望海景，但係唔要咁近海邊嘅咧，呢個樓盤嘅高層真係可以幫到你，因為佢個景觀嚟講咧係非常之靚仔嘅。大家可以望到咧，嗰邊係濕地公園，然之後呢一邊咧係一望無際嘅海邊，最對面咧係橫琴啦，所以個景觀係非常之好啦。但係佢係唔係靠海嘅？佢靠近華發商都，因為我哋樓下行前一條街就華發商都啦。咁我哋今日咧對面仲有個華發喺度啦。咁呢個單位咧91個平方，3房2廳2衛咧，係一個青龍戶型嚟嘅。首期方面咧大概10萬蚊就可以攞低啦，月供大概5000蚊。喺航空新城嚟講，呢啲嘅戶型咧係真係標誌性嘅戶型嚟㗎啦。91個平方，3房2廳2衛，大家望望，每一個房間其實都係非常之方正嘅。咁主人房呢邊嘅景觀咧，亦都係望返海景呢邊啦，所以咧景觀嚟講係非常之好啦。航空新城首期10萬蚊左右，91個平方，有興趣嘅話咧，評論區666啊！